歡迎嚟到小河遊記。我今日呢去大潭水塘啊，我係西灣河搭14號巴士去嘅。我而家呢準備過呢條大潭道嘅橋啦。呢條橋呢又係公路，又係堤壩嚟嘅。咁呢，其實頭先唔應該落車嘅，應該搭架巴士過埋呢條堤壩。咁呢係判斷錯誤嚟嘅，以為可以行過去。第一條路呢真係太窄啦，就真係唔好行。咁呢，好彩有架的士上咗，而家就過咗呢條堤壩先。咁呢條堤壩呢風景好好嘅，右邊係水塘啦，好平靜；左邊呢就係一個海灣。咁而家好快呢架的士就過咗呢條堤壩啦。咁呢個呢都係好古典嘅建築嚟嘅，100幾年歷史㗎啦。好啦，咁繼續行呢，就到南門嘅入口啦。好啦，有少少蝦碌嘅情況下呢，嚟到大潭水塘嘅南門入口啦。咁就呢度行入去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個大潭水母文物徑啦，就介紹咗佢各個景點嘅。咁入嚟呢，首先呢，就係呢個大潭篤水塘啦，呢個呢，就係最大嘅水塘嚟嘅。咁回顧翻歷史啦，喺1860年以前呢，市民嘅食水呢，主要係依靠山溪同水井嘅。咁後來呢，就有個薄扶林水塘1871年起咗啦，但係呢都唔足夠供應市民需求啦。咁1870年代呢，大潭就被視為興建供水系統嘅理想地點啊，因為呢度呢有好大面積嘅集水區，而且呢日後可以進一步擴建。咁整個大潭水塘嘅規模呢十分龐大嘅，用咗35年先起好啊。咁第一期嘅大潭計劃呢，就1883至1889年之間興建嘅。好啦，咁2009年呢，就根據古物古蹟條例呢，就將大潭水塘同5個戰前水塘呢，就列咗做呢個具歷史價值嘅水務設施，就定為法定古蹟嘅。咁入嚟少少呢，呢度有個燒烤地點，就寫住呢大潭篤水塘燒烤區1號場。咁就想嚟睇下呢，你諗起啲咩呢？我就覺得似軍事設施多啲啦。呢啲呢，似係一啲收埋啲士兵啊炸藥嘅地方啦。咁呢，我諗我就冇乜興趣喺呢一度燒烤啦。同埋呢，附近呢洗手間又冇，唔係一個好嘅燒烤地點。走啦走啦。好啦，出到嚟啦！呢一條拱橋呢，真係非常吸引啊，非常靚啊！嗱，佢下邊呢係3個圓圈嚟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啲水呢就好滿啦。咁啊，見到個圓圈呢就唔係好多。如果呢啲水低啲呢，會見到更加圓嘅。咁下邊呢就有啲倒影啦。咁今日嘅光線反光呢，就唔係太清楚。如果唔係呢，下邊嗰個倒影呢就好似上下夾埋咁嘅。咁上邊嗰啲磚石呢，花崗岩嚟嘅，咁呢就砌咗個好美輪美奐嘅圖案啦。好啦，行下條橋先。咁呢度呢，就有一個好好嘅角度睇翻頭先嗰條橋啦，同埋嗰條公路啦，即係又係橋又係公路啦。咁呢邊呢，就連住上水塘嘅，即係啲水呢，就呢度流落嚟啦。咁過咗橋望翻轉頭呢，就睇翻頭先嗰條橋啦。咁見到呢，有啲倒影喺下邊啦，咁過橋嘅人呢，都係絡繹不絕嘅。咁我呢度呢，準備見到另一座石橋啦。呢座石橋同頭先嗰座有啲唔同，係個橋底有啲唔同啦，就呢，係幾個石柱咁嘅樣貌嘅。
咁其實呢座橋呢已經喺我腳下啦。咁呢邊望過嚟呢，就見到蒼翠群山層層疊疊嘅景色啦。而家呢，我去到第5站啦。呢度呢個交匯點嚟嘅，可以去中水塘啦，可以去上水塘嘅。咁我都去中水塘睇下先。哇！行入嚟見到呢條石橋好靚啊！如果頭先係行條石橋呢，喺上面呢，你就見唔到條石橋有幾靚。反而我轉咗過嚟呢，先至知道呢條石橋有幾靚。即係好多時呢，你身處嘅位置呢，你反而唔知道自己喺個位置係幾好咯，幾靚咯。咁呢度呢，見到石橋嗰個橋墩嗰個倒影好清楚啊，好似喺水底下邊再多一條橋咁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嚟大潭中水塘啦。呢度呢，有條水壩，好犀利，好大條嘅。但係呢條路呢就比較窄，只係可以2個人行嘅啫。但係呢條水壩呢就好大條嘅。不過呢度呢，前面就係封咗嘅，行唔到過去嘅。咁見到呢，有個水泵嗰個艇呢，花崗岩做，都係好古色古香嘅。咁中水塘呢一邊呢，都係非常之寧靜嘅。咁有啲人喺度釣下魚啦。我而家置身呢個位置呢，簡直係恍如置身世外桃源，不食人間煙火啊！睇下呢一邊就係大潭中水塘啦，波平如鏡，銀色一點點。望返過嚟呢一邊呢，仍係群山蒼翠，而隔對岸呢，就係頭先嘅大潭篤水塘。咁呢，又見到有條橋啦，同有啲郊野公園設施。感覺上呢，而家呢係俾山啦，同埋呢清澈嘅水塘包圍住。咁呢條水壩有幾大呢？喺呢一個角度先至睇得到嘅。咁由大潭下水塘想去上水塘呢，就比較辛苦嘅。咁如果一家大細諗住純粹係行下水塘散下心呢，其實可以考慮唔使上嚟，行咗下水塘已經好好啦。我終於上到嚟上水塘啦，或者叫富水塘。呢條呢真係唔係家樂徑嚟嘅。如果諗住一家大細嚟嘅，就不如考慮下唔好上啦，喺下水塘好啦。咁呢個上水塘呢，有個特點啊，就有錦鯉嘅。啲錦鯉呢，好生猛同好靚啊！上嚟雖然辛苦，但係的確係別有一番景致嘅。咁呢一個抽水站呢，已經係1888年興建㗎啦，已經有百幾年嘅歷史，仲係咁硬淨，咁屹立不倒。咁呢度接落去呢，係可以上到大風坳嘅，大風坳再落返去呢，就係鰂魚涌啦。如果大風坳再上呢，就係柏架山啦。所以呢，呢度呢，好多人呢係行返過嚟嘅，佢哋呢係上咗山，跟住經返呢邊落山嘅。即係大風坳嗰邊行落嚟嘅。咁呢度望過去呢，就見到大潭灣啦。咁呢一邊呢，就係上大風坳嘅，咁我唔想去啦。我呢會喺返呢一邊回程。咁回程嘅時候呢，嗰邊仲有一個細嘅石橋嘅，行埋去先啦。咁行到嚟呢度呢，見到有一座橋，呢座橋呢，個特色就係咧比較矮啦，同埋咧佢係好淺嘅水下邊棟起嚟嘅，咁咧形狀就比較簡陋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座橋喎，呢座橋咧就仲
窄，咁呢嗰啲嘅橋墩呢就四四方方，好幼身嘅，但係就有好多條，成10幾條。咁呢條橋呢，我相信係成個大潭水塘最窄嘅橋啦，真係夠一個人行嘅啫。過咗嚟呢，係一個一邊冇邊嘅引水道，咁呢度呢，比較危險啦，唔好行啦，行返轉頭。咁行上嚟呢度少少呢，好似一個天然嘅觀景台啊，見到啲柏樹啦，對面就流水淙淙啦，咁見到個水塘就波平如鏡啦。再望返呢邊呢，又見到頭先行過嗰條橋啦。好啦，咁呢我由呢度回程啦。咁今日呢睇咗咁多條橋，唔知對邊條有印象呢？咁其實呢，每條橋呢都各有特色嘅。咁呢一度嘅感覺呢，就係山啦、水啦、橋啦，係一個好巧妙嘅佈局，好巧妙嘅配合嘅。同埋古蹟啦。咁亦都係好似係一個去咗時光隧道咁啦，睇返香港嘅水務建設嘅歷史啦。咁即係發展一個地方呢，最重要係咩呢？梗係飲水啦。咁所以呢，英國呢喺水嘅管理同發展方面呢係做得好好嘅。咁對以後嘅香港嘅發展呢，就奠定咗好好嘅基礎咯。咁呢一度呢就好近好易嚟嘅。咁2個小時到就行完㗎啦。咁有興趣嘅就嚟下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都俾翻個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呢度啲風啊，哇！呢度啲風呢係好清涼嘅，好大風嘅。咁因為啲風呢就由山上邊呢，就喺啲峽谷之間呢，就南北兩邊咁通過嚟啊。咁所以呢，呢度行上去呢，就係大風峽啦。咁呢，亦都係感受到呢度嘅風嘅。咁行返轉頭呢，呢度寫住大潭道喎。咁如果唔想行返落山走呢，呢度呢都可以出到大馬路嘅。咁但係呢，呢度呢都要行3/4小時啊。咁呢，就大家可以諗下呢，由呢度走定係行返落去啦。咁我都係決定從原路走啦，因為可以睇返頭先沿途睇過嘅風景。咁最後補充少少啦，我由上去到落返嚟呢，只係見到一個好簡陋嘅流動洗手間啫，而且呢都係仲係冇水喉嘅。咁所以大家呢，最好喺出發嘅地方呢，搞掂咗佢先，唔係呢，入到嚟呢就好麻煩啦。咁跟住呢，落返嚟海邊呢度呢，就見到呢個紅屋員工宿舍，同埋呢，呢個呢就係大潭灣。咁原來行大潭水塘呢，有時間都可以落埋嚟海邊嘅。呢個大潭灣呢，啲水呢好平靜嘅，咁亦都好寧靜，啲風吹埋嚟好舒服。跟住呢，我落到嚟呢個水壩嘅底啦，咁呢就可以欣賞到成個水壩，真係好壯觀啊！不過呢，而家呢就冇水流落嚟。如果有水放落嚟呢，應該更加壯觀澎湃啦。咁呢度呢都幾隱世嘅，原來好多人喺呢度玩嘅。原來呢度呢係個隱世秘境嚟嘅，有啲姐姐啊、小朋友啊都會嚟呢度玩。咁呢，影下個水壩呢，真係好壯觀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呢大潭水塘嘅最後嗰關啦，就係呢把守住頂住所有水嘅最後嗰條水壩，所以呢係最大最堅固嘅。咁呢呢邊呢，就已經係海㗎啦。呢條呢咁窄窄嘅通道呢，就係一直咧流出去大潭灣，咁呢就一路流出大海㗎啦。呢度呢有12格放水位嘅，一放起水上嚟呢就洶湧澎湃啊！不過呢度呢，你唔係刻意行落嚟呢，就會錯過噶啦。如果你一到大潭水塘南門入咗去呢，就會錯過咗呢一度噶啦。呢度呢，要刻意行樓梯落嚟先睇到。
咁我今次係後補落嚟啦，所以呢就由呢度上返去嘅。咁如果大家嚟到呢，可以呢先落嚟呢度先嘅，跟住先至上返去行大潭水塘由南門入都得嘅。咁我而家上返去啦。好啦，我上返嚟啦。咁而家呢，過對面馬路搭車走啦。今次真係拜拜啦，下次見。